全球大事不斷，我哋係咪又要進入呢個大逆轉嘅時代呢？踏入2024，其中一個最大嘅笑話呢，就係上年各大嘅經濟專家最擔心嘅2023年大衰退呢，根本就冇喺美國度發生。美國人嘅消費力強勁，美股仲衝到去歷史新高 ，AI 股升到連啲股民都賺到啊，話返工嚟做乜嘢啦？不過你可能就冇留意到，美國啱啱呢仲有間銀行差啲又出事添。而另一方面，日本、英國齊齊進入呢個技術性衰退，中國同香港嘅情況更加唔使講啦。2024年嘅經濟又會發生啲乜嘢事呢？好多人上年就話呢個市跌到唔敢入市，今年呢升市啦，又話唔敢入市。一下子呢，我收到最多人問阿 Ring 嘅就係啲錢點好，點投資呢？今年呢，呢個環球經濟用一個字嚟形容，非常之難玩。今日我就會同你哋一口氣睇下2024年會發生啲乜嘢事，好好掌握咧有乜嘢會影響呢個市場。之後我就會再同你哋分享咧，我打算將啲錢放喺邊4個地方度。喺我開始之前呢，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咧，同埋訂閱啦。早喺2月嘅時候，其實美國嘅商用房地產市場咧，正喺度靜靜雞咧爆出一連串嘅問題，就連美國嘅財政部長啊耶倫都警告咁樣話，對呢個商業房地產咧有呢個擔憂。I do have a concern about commercial real estate. 疫情之後啊，好多公司都轉為 remote work 啦。呢啲 office 嘅出租率咧，到依家都係得翻疫情之前嘅一半。而啲商用嘅單位啊，無論係成交量啦，定係佢價錢咧，都跌超過40%。假設 Ring 咧嘅一間寫字樓啊，依家嘅價錢係100萬美金，但係咧 Ring 同銀行所借落嘅抵押貸款咧就已經有120萬美金啦，咁即係話呢個 office 咧依家處於呢個 distress 嘅狀態啦，即係不良物業資產。喺全美國所有嘅不良物業資產裏面，有40%都係寫字樓。而講緊喺出年就會到期嘅商用嘅 office 嘅債務裏面咧，中小型地區性銀行啦，或者係貸款機構咧，佢哋作為貸款人咧就已經佔咗70%。而同時美國嘅4000幾間銀行裏面，其實有超過90%咧都係中小型銀行，咁即係話咧，大部分嘅不良債風險咧，都係由呢啲中小型嘅銀行食晒啦。而喺出年會到期嘅寫字樓債務咧，就係最高危。要睇乜嘢銀行係最高風險咧？個指標就係睇下佢哋嘅商業房地產貸款咧過唔過佢哋嘅資本嘅3倍，即係咧 CRE ratio 啦。而你依家睇到一堆嘅高風險銀行裏面有98%咧都係中小型銀行，但係咧零零舍舍咧就得一間市值超過1000億資本嘅大型銀行上榜，呢個就係 NYCB 啦。喺上年咧收購咗 Signature Bank 之後，咁呢個美國嘅監管咧就要求銀行要增加呢個貸款損失嘅撥備啦。而 NYCB 撥備裏面咧一下子就飆升咗，係預期嘅10倍以上，亦都高過成間銀行喺過去10年嘅總預備金。喺上個月時候，一下子就令到成間銀行嘅股價咧暴跌成差唔多50%。咁其實呢個銀行貸款損失準備金咧係銀行為呢個壞賬預留嘅資金，咁其實可以話係一個好嘅嘢嚟嘅，因為可以減少呢個銀行資金嘅流動性嘅風險。頭先都講咗啦，超過90%嘅美國銀行其實都係中小型嘅機構嚟㗎。咁如果真係爆煲嘅話咧，對成個經濟嘅負面影響咧，其實可以好大。不過今次咧，既然呢個 NYCB 咧都被抽咗出嚟啦，我自己認為咧其實係好事，但係我自己咧暫時就會避開投資喺呢啲中小型嘅銀行股㗎啦。咁而房地產相關嘅 REIT 啦嘅股票咧，尤其是係呢啲商用房地產類別嘅 REIT 咧，大家都要咧留意下佢哋嘅信貸風險啦。去到3月份，另外要注意嘅咧，當然就係由上年引申到去今年嘅中國嘅房地產同埋股市嘅問題啦。中國嘅 CPI 已經連續下跌，1月份嘅數字咧更加係講緊2009年以嚟咧最大嘅跌幅。生產物價指數咧亦都跌2.5%，咁即係話呢個生產成本咧連續16個月咧都跌。大家都知房地產市場係佔中國經濟嘅1/4，亦都連續2年咧佢哋價格每年跌超過9%。咁中國咧依家係面臨持續嘅通貨緊縮嘅壓力。當然啦，每一個國家嘅情況同埋政策都有啲唔同嘅，但係喺經濟學嚟講，通常冇一個國家係想要通縮嘅，因為當預期未來價格會跌嘅時候，無論係消費者啦或者啲公司啦，佢哋都會推遲消費或者推遲投資，咁導致咧即時嘅需求會減少，企業咧又減產量啦。
減薪投資，亦都延遲佢哋嘅擴張計劃，咁可能咧就會令到呢個經濟活動收縮，請少咗人啦，咁咪失業率上升咯。冇工開就令到家庭同埋消費能力大跌，喺通縮嘅時候，貨幣嘅購買力係會增加啦。即係話你以前借落嘅債咧，依家嘅實際價值係變多咗，咁即係話會令到更多嘅貸款咧有機會係違約，甚至係還唔到錢要破產，亦都會令到成個借貸市場咧前景不明朗。咁喺呢個借貸市場咁唔明朗嘅時間，我係銀行都會減少批一啲新嘅貸款啦，少咗流動資金喺個市場上面，亦都會令到成個經濟增長咧嘅潛力減慢啦。呢度就係我哋所講嘅經濟惡性循環。咁中國人民銀行咧啱啱就將5年期嘅 LPR 啦，即係貸款市場報價利率咧下調咗25個點子，依家咧係得翻3.95%嘅啫。佢嘅下調幅度咧係歷來最大嘅下調幅度。咁5年期嘅 LPR 咧其實同佢個房貸款嘅利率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啦，所以咧好多間中國嘅銀行咧都跟隨下調翻呢個利率㗎啦。咁今次下調呢個 LPR 咧，佢作用有幾個啦。第一就係減少借錢買樓嘅利息支出啦，用嚟咧係攞嚟提振翻呢個房地產市場。第二就係用嚟刺激消費同埋企業經濟啦，咁樣亦都可以提高對人民幣嘅需求，提振人民幣啦。咁中國經濟咧之後嘅發展會點咧？大家可以留意下3月份啊呢個兩會嘅財政政策，睇下會唔會攞到更多嘅消息指引啦。咁如果你係投資美股嘅話咧，我就會建議你留意下邊一啲公司喺中國裏面咧有較大嘅 exposure， 喺 S&P 500裏面咧可以留意翻呢啲公司啦。以蘋果嚟講啦，佢1/5嘅收入咧其實都係嚟自呢個大中華地區嘅，所以其實對蘋果公司嚟講咧，中國嘅經濟都係對佢哋影響好大。至於好多人都關心嘅 Tesla 啊、Nvidia 或者 AMD 等等啦，我都整理咗少少佢哋喺中國嘅收入分佈，大約就係咁樣。好啦，去到4月份，我哋要注意咧就係日本嘅議息。日本 Q4 嘅 GDP 咧以外咁樣咧，連續2季嘅 GDP 嘅負數，即係話咧陷入呢個技術性嘅衰退啦。日本股市 all time high 喎，係咪好亂呢？咁我依家再解釋下，分2個部分嚟睇。第一就係睇下外需，普遍嚟講，日本公司嘅業績其實表現係好好嘅。1月份咧，佢哋嘅出口講緊係按年增加11.9%，好過預期添。但係如果你睇翻佢嘅內部需求啊，日本嘅人工咧已經連續4個月係增長2% 或者以上㗎啦，但係咧仍然係落後於呢個通脹。家庭支出咧連續10個月已經跌咗，而通脹亦都影響咗啲公司啦。Q4 嘅商業支出咧亦都跌0.1%，呢度即係代表通脹正喺度削弱緊日本嘅消費者嘅購買力，導致佢哋嘅支出疲弱。咁講多少少故仔俾你哋聽啦。日本銀行咧 BOJ 其實喺2013年咧就同當時嘅安倍晉三政府簽署咗呢個聯合嘅聲明，佢哋當時咧就承諾咧呢個2% 嘅通脹目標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日本央行咧咁多年維持一個超低利率嘅原因。咁雖然咧日本嘅通脹依家已經高於2%，成年幾有多噶啦，但係日本首相近期仍然表示咧，佢哋暫時係冇意去修改呢個計劃。不過咧，似乎睇嚟就似係日本政府係嘴巴好硬啊，但係咧日本企業同埋佢銀行咧，佢哋嘅身體就好誠實啦。如果睇翻數據啊，由上年10月開始，各大嘅日本銀行咧已經開始將佢嘅資金停泊翻喺日本央行嘅負利率嘅帳戶裏面，而喺12月更加碼咧放多3.2萬億嘅日元喺裏面。其實咧日本嘅銀行以前咧一直都唔中意將啲資金放喺央行裏面嘅，因為咧放喺央行裏面不但賺唔到利息，仲要貼錢，即係俾翻錢央行。而今次大量嘅銀行資金傳入翻咧，唯一可以解釋到嘅當然就係銀行預期日本咧將會取消呢個負利率政策啦，佢哋唔再急於咧將啲資金咧去放出去借出去。咁喺過去1至2年以嚟啦，因為日本同美國有呢個息差嘅問題，造成咧日元貶值。當美國嘅利率高於日本嘅時候咧，只要你投資喺美元嘅資產，譬如美國嘅國債啦，就可以為你咧提高更高嘅回報啦，吸引咧更多嘅投資者，從而亦都推高你個美元嘅價值。但係隨住美國今年減息嘅預期，呢個息差會收窄翻啦。同時日本亦都有機會放棄呢個負利率政策之下咧，其實呢個 yen 咧有機會回升嘅。咁我知近嚟咧有唔少人都睇中呢個日 yen 嘅交易機會，所以咧今日特登揾咗 Saso 去贊助呢段片。外匯交易咧可以話係 Saso 嘅強項啦，佢哋嘅收費非常之有競爭力。咁當然啦，仲有其他嘅貨幣咧任你交易嘅。如果睇翻日本股市啦，依家日本咧係陷入呢個技術性嘅衰退，即係話雖然央行有打算加息，但係咧3月咧一定未加
加得㗎啦。而股市咧一向就唔中意加息嘅，所以咧衰退其實係有利呢個股市向上。但係咧大家亦都要留意翻啦，4月份咧 BOJ 依然有機會咧會調高呢個 YCC 嘅利率上限㗎。學多少少 YCC 咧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啦。呢個失落咗30年嘅日本股市近日咧係起死回生啦，日日仲創新高添。但係喺香港咧可以買到日股嘅平台咧選擇其實好少 ，Saso 咧係難得可以做到股啦、匯啦、債咧都有得買賣嘅一站式平台，仲有大量呢啲咁出名嘅日本公司咧嘅股票可以俾你做買賣。咁咧你就唔使 mon 住咧幾個平台做交易啦。Saso 咧最近仲同我分享咗一個好消息，就係咧佢哋咧將買賣日股嘅手續費減咗價，低至0.03%，最平咧即係需要800 yen 就得啦。有興趣嘅觀眾咧可以 click 翻下面嘅連結睇一睇啦。咁喺另一方面啊，如果日本真係進入呢個加息週期嘅話咧，全球咧亦都進入呢個負利率時代嘅尾聲，全球嘅投資格局咧亦都可能會大洗牌，即係話咧無論你有冇買日股都會受影響喎。過去幾十年以嚟咧，日本嘅投資者就好聰明嘅，佢就先利用咧日本咁低嘅利率喺國內先借錢，然後借咗嗰啲錢咧再拎去國外去投資一啲咧收益率更高嘅地方，所以咧不知不覺日本咧就成為世界上面最大嘅海外投資者啦。而今次日本結束呢個負利率政策，可能會引發呢個資金大遷移啊！大量嘅機構投資者咧會將佢嘅資金回流翻去日本嘅股市啦、房地產啦，亦都會對日本嘅國債需求咧加大嘅。根據 IMF 嘅數據就顯示，日本咧係世界上面最大嘅淨國際投資嘅國家，同時亦都係美國國債最大嘅海外投資者。而喺非日本股票嘅持有權咧喺世界排名咧係前5名添。而日本資金投資最多咧就喺美國、澳洲、中國同埋德國，所以大家必須要留意日本資金由呢啲市場抽走嘅影響啦。下一個要注意咧就係呢個印度市場同埋佢嘅選舉啦。印度股市咧啱啱喺上年年底超越咗香港，成為全球第7大嘅股票市場。雖然印度喺4月咧會進行呢個下議會嘅選舉啦，但係老實講咧，印度下議會呢個選舉其實對佢股市歷來嘅影響咧，往往都係一個好短期嘅波動嘅啫。如果你係想研究呢個印度市場咧，我就會睇呢個外國資金直接投資落印度嘅數字 FDI 啦。印度喺今個財年裏面咧，頭6個月就已經吸引咗33個 billion 嘅資金，而喺上一年咧，亦都吸引咗71個 billion。印度嘅 FDI inflow 咧，10年已經升咗77% 㗎啦。不過投資者咧都要留意啦，印度嘅 net FDI 啦係放緩緊嘅。net FDI 即係佢嘅 inflow 減翻 outflow 啦，即係睇埋咧呢個印度投資喺海外嘅資金係點啦。咁點解有呢個放緩咧？主要係因為呢個全球嘅經濟成長都放緩緊啦，而加上咧印度其實央行都有呢個升息嘅預期等等嘅因素。不過整體嚟講啦，印度咧相比起其他主要亞洲國家嘅 FDI 流入量嚟講咧係有優勢嘅。對比起越南啦，係36個 billion， 亦都超越咗中國嘅33個 billion。而家中國嘅 FDI 咧係講緊33年嚟嘅新低，相比起咧2022年咧係跌咗82%。南韓咧就係18個 billion。好啦，去到6月份咧，我哋就要留意呢個歐洲央行嘅決策啦。同美國相反啦，歐洲嘅經濟咧似乎就唔係咁好啦。雖然咧歐元區係可以避過衰退，但係歐盟大國法國同德國咧都係經濟依然低迷。德國央行咧已經預告可能佢哋會進入呢個技術性嘅衰退，而法國咧2023年最後2季嘅 GDP 咧都係零增長。咁歐盟咧啱啱咧就已經調低咗法國同埋德國全年嘅 GDP 增長率㗎啦。咁喺呢個高利率、低外需、地緣緊張局勢咧都阻礙咗成個歐元區嘅經濟發展。不過喺呢個經濟低迷之下咧，歐洲央行為咗去刺激經濟啦，佢哋表示6月咧可能會減息。咁受惠呢個減息嘅預期，其實歐洲嘅股市亦都同樣創下呢個歷史新高。呢4隻股票包括 AMSL 啦、Novo Nordisk 等等啦，都帶領成個 Stocks Europe 600 Index 咧升咗65%。如果市場咧相信呢個 ECB 將會減息嘅話咧，會對歐元造成壓力，投資者咧就會去揾更高收益嘅貨幣，因為成個歐元區都預計呢個借貸成本減低啦，債券嘅收益率又會減低啦，所以咧對短期至中期嘅債券嘅債價咧係有刺激嘅作用嘅。咁6月之後美國會唔會減息咧？睇翻12月嗰陣時嘅
dot plot 啦。FOMC 咧就暗示呢個通脹下降嘅速度咧係會快過預期。當時亦都話啦，2024年咧可能會有3次嘅減息，全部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好嘅軟着陸嘅信息嚟嘅。而睇翻 FOMC 最新嘅1月嘅會議記錄咧，亦都同意利率咧已經到頂嘅啦。不過佢哋就認為依家唔係減息嘅時機啦，太早減息可能會又引發通脹嘅咯。不過 Fed 依家亦都警告，股票同埋樓價依家嘅估值相對佢哋嘅基本面嚟講係太貴。咁的確嘅，如果你哋睇翻樓價同埋租金呢個 ratio 咧，都好明顯係有呢個泡沫。聯儲咧已經多次強調佢哋會跟呢個數據咧去行事㗎啦，即係話數據話俾佢哋聽可以減息，佢咪減息咯。咁但係睇翻啦，對上一次數據就係 CPI 啦，咁1月份嘅 CPI 咧都係仍然高出預期喎，再加上成個勞動市場咁強勁啦，樓市仲係有泡沫嘅時候，咁究竟佢哋仲做唔做到呢？3次嘅減息呢，仲係未有一個好100% 嘅 confirmation 可以出嚟。但係如果你最終呢減唔到3次息嘅話呢，市場呢就可能趁嗰個機會攞嚟修正啦，因為呢依家估值太高。部分嘅官員喺最新嘅 FOMC 嘅會議記錄就透露，7月份呢可能會減少呢個縮表嘅速度，即係呢少過95個 billion 嘅縮表啦。如果真係嘅話呢，就可以增加成個市場嘅資金流動啦，對成個市場呢都會有支持。但係要留意啦，減息亦都代表呢 Fed 要照顧翻呢個經濟發展，對於一啲週期性嘅行業呢係會有影響嘅。一陣呢，我會再同你哋講一講產業投資上面嘅嘢啦。好，去到11月啦，就係呢個美國總統選舉。睇翻歷史啦，由1960年去到目前為止呢，16個選舉年裏邊呢，得2次呢個 S&P 呢係會喺嗰一年跌嘅啫，分別咧就係 dot-com bubble 同埋咧金融海嘯嗰2年。而成個美股啊喺選舉年嘅平均回報係10.5%，扣除翻頭先講2個跌市嘅年份咧，其實成個 S&P 500咧嘅平均上升係有成15.3%，但係成個股市歷史嘅平均增長咧就係10.1%。咁即係話咧，通常選舉年咧股市嘅表現係較好嘅。咁當然啦，通常咧現任嘅總統咧為咗拉選票啦，或者安撫啲情緒咧，都會喺選舉之前實施一啲經濟刺激嘅政策嘅。好啦，終於去到投資個部分啦。今年咧呢個環球經濟咧都係用一個字形容，就係好難玩。美股依家係 all time high，但係全球咧都仲係面對緊唔同嘅問題。咁如果亞洲、歐洲唔掂，美國經濟又點樣可以獨善其身呢？考慮到環球唔同嘅經濟情況啦，第一個我會將啲錢放喺嘅地方呢，當然就係投資喺自己身上啦。即係話咧，你要增值自己嘅技能，學習同埋投資喺自己身上咧，係永遠唔會蝕錢嘅投資嚟嘅，而且咧回報咧係永遠係正數。我之前咧就出過唔同嘅影片啦，提及點樣去提升你嘅技能。技能唔單止俾更多嘅工作機會你，仲可以咧增加你喺市場上面嘅競爭力。有57% 嘅香港人咧仍然認為佢哋退休之後咧要做嘢。嗱，如果你要諗我要點樣發達，我要財務自由，呢一個目標咧係好，但係咧對好多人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遙遠嘅目標，遠到咧係唔知點樣開始啊！咁我建議咧，大家可以用一個較細嘅目標開始。喺度咧，我會建議用80萬做呢個單位啦，即係美金嘅10萬。巴郡嘅傳奇投資者啊 Charlie Munger 咧，曾經就有講過一段話咧，好出名嘅。佢就話啦，儲第一個10萬啊，係非常之難啊！但我唔理你點咧都用盡你嘅方法要儲到，無論你係行路返工返學都好，或者咧淨係買啲特價嘢食，買減價貨都好。呢度係指10萬美金啦，亦都係指你係可以隨時動用到嘅錢，就唔包括咧一啲碌卡啊或者借翻嚟嘅錢，亦都唔包括咧你嗰間未完成 mortgage 嗰間屋。如果你到依家仲係未儲到80萬嘅話，我假設你唔係因為一啲健康嘅原因或者一啲特別嘅原因啦，即係話你要達到呢個門檻，其實只不過係一個時間嘅問題喎。咁解決嘅方法就得一個啦，就係依家就開始咯，唔好再等啦，唔好再俾藉口自己啦，問下自己呢啲所謂嘅旅行啊、娛樂啊、餐廳啊、睇戲啊、買衫買袋買波鞋呢啲咁嘅消費支出啊，其實係咪大部分你都可以咧唔花嘅錢呢？當你可以達到第一個80萬嘅時候咧，你嘅成個金錢嘅世界咧就會大好多，你就唔需要再擔心啦，聽日會突然
冇咗份工失業，亦都唔擔心咧屋企突然間有急事要用錢點算呢？而且市場上面咧有好多好穩健嘅平均回報，講緊8%嘅投資工具啦。咁如果你用佢哋去做一個 compound interest 啊，即係複息再去錢滾錢咁樣，你第一年擺80萬，擺10年，就算你當中啊嗰10年冇再加錢落去，淨係做複息，10年後你都翻1倍有多啦。當然啦，投資就唔係盲中中咁樣咧衝入市嘅，長線投資咧一定要自己做好估值啦，同埋要研究公司嘅財務數據，你先至會知道咩嘢係一個好時機入市。如果你想學多啲嘅話咧，呢個豬投資同埋呢個豬被動收入課程咧，都可以幫你打好基礎。有興趣咧可以 click 下面條 link 睇睇啦。The Psychology of Money 呢本書裡面提到啦，財富咧其實係消費後累積嘅資產，就唔係講咧你有幾高收入先可以累積財富，而係講緊你需要一個高嘅儲蓄率。好啦，當你有咗呢個高嘅儲蓄率同埋呢個財務知識之後咧，歡迎你加入呢個投資嘅行列啦，耶！咁美股咧依家咧就係 all time high 啦，好多人咧就問我啦，係咪唔好衝入市場啊 Ring？ 咁呢度我嘅答案係 yes 同埋 no 嘅。喺過去近30年以嚟啊，美股表現最好嘅交易日啦，其實有50%咧都係落喺熊市跌市嘅日子裏面，而喺牛市裏面其實得22% 咧係股市表現好好嘅交易日。所以對投資者嚟講，一個好嘅入市時機咧，就唔係話要睇市場表現係牛市大升嘅時候咧，就盲衝去跟風去買嘅。嗱，歷史咧就話俾我哋知啦，持續咁樣每日咁樣投資，佢回報係比試圖去捕捉呢個所謂嘅入市位嘅人咧高出成5倍。就算你錯過晒30日嘅大奇蹟日啊，長時間咁樣投資咧，仍然係贏佢哋幾條街。即係咧失去日數等於失去咗咧複息嘅機會，後果會比買錯股票更加嚴重，失去更多嘅回報啦。對於冇時間睇市啊或者係新手豬嘅你咧，投資美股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我呢個豬都會嘅入市策略啦，定期定額長期持續，仲要係複息滾存咁樣再投資咧，升市嘅時候你又買，股災嘅時候你都買。咁呢個影片咧有詳細教到噶啦，所以咧大家其實唔使牛市又驚，熊市又驚嘅。不過咧睇翻美股啊，喺過去1年嚟講，7間公司已經獨佔咗 S&P 2/3嘅升幅。問題就喺度啦，就算你係投資喺呢個大盤指數裏面啊，如果呢7間公司其中一間出事大跌嘅話咧，成個大盤咧都會被拖累嘅喎。啱，睇一睇呢個 Magnificent Seven 啊，呢7個名啊，每隔10年咧，呢7間公司咧就洗牌一次噶啦。不過如果你睇翻啊大盤指數啊，好似 VOO、QQQ 咧，其實佢表現咧由2014年開始，成個美股嘅 market 咧係持續比全球嘅股票市場咧都係做得更好。所以咧呢啲指數型嘅大盤股咧，我已經投資佢哋好多年噶啦，係永遠唔會賣出嘅股票嚟嘅。另外，如果去到下半年咧，投資者要留意啦，減息咧就代表 Fed 要照顧好個經濟發展啊嘛，即係咧美國嘅經濟過度熾熱嘅問題咧成功被打壓落嚟啦，咁即係亦都代表咧佢哋嘅經濟增長會減慢一啲，咁樣可能會對周期性嘅行業咧會有影響，因為周期性嘅行業啊嘅股票往往咧同經濟增長咧有一個高度嘅相關性。典型嘅周期性行業包括鋼鐵啊、汽車、耐用消費品啦、半導體等等啦。有邊啲產業會有優勢呢？第一，梗係科技股啦，受惠於呢個 AI 同埋持續嘅科技發展，好多嘅科技股咧今年都會有唔錯嘅成績。咁好多人啊真係問我呢個 AI 相關嘅股票啊，其實除咗股王 Nvidia 之外咧，仲有啲咩揀呢？咁當然啦 ，AI 上下游嘅產業有好多，包括半導體啊、軟件、數據儲存、半導體測試同埋企業 AI 整合等等啦。每一個行業都有唔同嘅代表公司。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 Zestal 平台嘅原因，唔單止咧係可以用嚟做買賣，成個平台咧仲有估值數據啊、營業數據、營運能力數據等等呢啲資料，可以幫我哋咧喺投資嘅時候幫手做功課。咁佢哋呢個 AI theme 咧加埋相關嘅分析，就好似一個好大型嘅投資資料庫咁。咁新一年咧，佢哋嘅美股手續費亦都減咗，交易成本低咗。如果係 Ring 2000嘅觀眾，無論你係開 Zestal 嘅本地啊，或者係歐洲離岸戶啦，只要用我呢條 link 咧，開戶入金咧就有1000蚊嘅現金回贈噶啦。
詳情咧可以睇翻下面連結。另外一個產業咧，醫療 healthcare 啦，都係一個 all season 嘅產業。咁裏面好多嘅，有製藥啊、醫療設備啊、生物科技等等啦，都係 under 呢個 healthcare 嘅。咁成個 AI 嘅發展咧，亦都加速咗呢啲咁嘅設備同埋藥物嘅研究嘅速度啦。而成個 healthcare 咧，佢嘅需求基本上係持續而且穩定嘅，所以佢嘅抗跌力咧都係較其他嘅產業為之好，相對穩定啲。咁我留意有部分嘅醫療股咧都有相對平少少嘅估值啦，譬如 J&J 啦，咁都提醒一下啦，呢一個咧就唔係投資建議，入市之前咧要自己做好估值模型、研究財務數據等等啦。咁而其他熱門嘅醫療股，好似我以前提過嘅 ISRG 啊、FV 咧，呢啲咧都升咗唔少啦。所以如果你想入市嘅話咧，要耐心啲等待機會啦。另外一個產業就係必須性嘅消費產業啦。咁呢個亦都係 defensive 啊，即係防守型嘅一種，譬如 Costco 啦、Walmart 啦，我係有持有嘅。喺 Patreon 上面咧都有提過好多次㗎啦。咁呢個係日常生活必需品，整體嚟講對公司嘅產品係需求穩定啦，亦都冇咁容易受經濟波動影響嘅。2024年咧加入呢啲股票可以用嚟平衡風險。而如果跟咗 Ray Asia 呢個 channel 得一段時間嘅觀眾咧，相信依家持貨咧都有9個月至到1年以上㗎啦。咁要留意，記得要做翻 rebalancing 啦，即係套出部分嘅利潤。咁我之前咧有做過呢個免費嘅 AI rebalancer， 如果係課程嘅同學仔咧，應該就可以免費用到㗎啦。雖然呢個美股係連續10年跑贏呢個全球市場啦，美國咧的確仍然係面對印太多銀紙啦、太高國債啦嘅問題。睇翻想當年嘅英國股市啊，當年佢嘅市值係全球股市總市值嘅25%，跌到去咧近代啊得翻8%。日本啊亦都由以前近40% 嘅全球市值，30年之後跌到得翻5%。所以美國嘅市場係咪永遠稱霸呢？係冇人知嘅。但係因為咧基於佢有個較強嘅基礎面啦，所以美股咧仍然係我組合上面咧最重要嘅投資之一。但係如果睇翻呢個 Buffett Indicator 啦，呢個美國嘅市場仍然係屬於高估值，依家咧係做緊179.4，正常啦，呢個估值應該係105至到128之間。所以咧為咗可以減少過分集中嘅地區性嘅風險咧，投資者絕對係可以將部分嘅資金投放喺其他嘅海外股市啊、樓市啊、外幣啊，甚至係加密貨幣市場。喺減息嘅預期之下，其實呢個樓市嘅週期咧喺出年之後可能會好轉嘅。但係要留意啦，房地產咧屬於一個不動產啊，即係話佢嘅流動性極低，投資期又好長喎。所以咧，無論你入市喺邊一個國家嘅房地產都好，必須要考慮咧長期停泊你呢啲資金喺嗰個地區，你嘅安全性係點呢？而嗰個地區嘅經濟同埋政治穩定性又係點呢？咁而喺海外嘅股市裏面啊，印度啊、日本都係熱門嘅地區啦。我之前有唔同嘅影片分享過。而對於一籃子嘅外幣裏面啊，喺美國嘅減息預期之下，息差係會減少嘅，所以咧對美元嘅外幣咧都會有支持。日元依家咁平咧，好多人都會考慮會買翻啲啦，用嚟對沖之後美元減息之下嘅外匯風險啦。咁至於 Bitcoin 同埋 Ethereum 咧，都係我持有6至7年嘅加密貨幣資產㗎啦。喺減息預期之下咧，市場成個嘅風險胃口咧，其實係高咗好多，所以2024年咧的確會有更多嘅機會啦。加上成個加密貨幣市場係用嚟做呢個去中心化啦，對沖呢個美元貶值嘅風險，同埋全球各國啊龐大嘅債務引嚟嘅 fiat money 嘅風險。咁我之前咧有做過唔同嘅影片分享過㗎啦。好，都提一提大家啦，Saxo 呢個送1000蚊嘅開戶優惠咧係做1個月㗎咋。咁如果想開戶咧，記得 click 翻下面嘅連結啦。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段影片咧，記得 click 翻 like、留言同埋訂閱。下次再見，拜拜。